來將軍澳戲嘅他哋再見 UFO， 我哋今日好榮幸邀請到我哋再見 UFO 嘅導演梁栢堅 Patrick， 仲有我哋嘅主演鄭嘉偉師啊，同埋我哋主題曲主唱 Hello， 大家好。大家好，我係演員衛詩啊，多謝你哋等埋我哋，唔好意思，我想問大家睇完套戲咧，會唔會有啲感想或者有問題想問我哋主創的話，都可以舉手喎。有冇啊？誒，係咪後邊有人舉手？有冇？冇的話，不如我問下大家，你哋覺得主題曲好唔好聽啊？好聽。你哋想唔想聽一次？想。可以嘛？可以啊，但係咧，你哋可唔可以幫我分享佢啊？可唔可以幫我拎部手機出嚟先？大家 ready 咗手機先。好 ，ready 未？有 download 㗎。 ready 未？好，可以啦。話呼召請聽到嗎？話呼召請歸家，回到舊地就能再會大家。往日一起繪最美的畫，栽最美的花。我的童年你不缺席對嗎 ？Thank you。呢首歌咧，其實我都有少少嘢想分享，因為坐陣先，啱啱有啲 rush 啊，佢哋唔係真係嘅，真係嘅，因為呢首歌其實錄嘅時候啦，大家拍嘅時候啦，其實係7-8年前嘅事。咁我嗰陣咧都係17、18歲嘅時候錄呢首歌，所以喺啱啱片尾曲大家聽緊嘅時候，應該會覺得入邊把聲應該係清澈少少、純粹少少嘅聲音。咁但係咧呢幾年咧，其實我自己都成長咗啦，有翻啲歷練啦，所以啱先聽嘅 version 可能有唔同咗。咁希望有一日我可以正式咁唱呢一首歌嘅 live 俾大家聽。Thank you。好聽嘅話咧，你哋記得將啱啱錄咗嘅片咧，幫我 upload 上 social media，tag 翻我哋再見 UFO，tag 翻我哋團隊。咁我哋希望呢首歌可以推到金像獎攞呢個最佳原創歌電影歌曲嘅。會唔會有觀眾想問我哋團隊問題？我想問下咧，中間有講過話即係佢信神就唔信 UFO， 唔信神唔信主就信 UFO， 即係其實呢兩樣嘢係即係想表達話兩樣嘢有衝突點？因為我知道 UFO 同神，我而家就最新講法就差唔多都有啲話同一樣嘢咁樣。呢個唔係一個好有點講啊，即係好辯論式嘅一個嘅情況嚟嘅。主要係因為個細路仔對其實對 UFO 係一個夢想嘅。佢細個嘅時候已經即係呢個係佢睇呢個世界嘅一個嘅信仰啦。細路仔嚟講，咁又佢面對佢爸爸就嚟要死嘅時候，佢唔接受佢爸爸死，所以所有點講所有令佢覺得佢爸爸會離開佢嘅嘢，佢都會抗拒，就係因為屋企人即係叫咗個牧師過嚟幫佢做即係臨走前嘅受洗，佢完全係唔接受呢件事，佢覺得好憤怒，所以嗰個憤怒其實唔係一個好理性嘅一個選擇嚟。兩者其實係冇衝突。正如呢位觀眾講得啱，就係話而家好多時嘅諗法就係，譬如話我哋睇呢個 constellation 係嘛，即係嗰個爸爸去咗好遠嘅地方，跟住進入咗個係咪量子世界？我都唔係好理解，因為太科學嘅嘢。咁個女以為係時空穿越嘅時候，以為嗰個係鬼，原來佢爸爸嘗試同佢講一啲嘅信息，解決咗地球嗰個危機嘅問題。咁其實有啲科學嘅講法係咁樣樣嘅，譬如量子物理呢樣嘢啊。咁呢個都可以係大家去探討下嘅，呢個都係一個幾有趣嘅問題。Hello，有冇
冇機會咧嗰4個小朋友啲近況咧擺上去 social media？小朋友近況啊，係啊，佢哋會4月4號翻嚟啊。當時係啊，因為有一個就考緊考緊中學 DSE， 有一個就去嗰個雙魚咧，嗰個女仔咧就去咗英國讀書。咁另外嗰個做天佑嗰個男仔咧，就係讀緊大學2年班。咁而家都即係可能有啲忙。咁嗰個細嗰個咧，細佬應該係姓鍾氏，所以就比較麻煩少少。佢哋都出現過嘅，其實喺某啲場合出現過1、2次嘅，但係我哋唔可以成日叫佢嚟，因為佢哋始終係翻學。咁就暫時嗰個安排就希望4月4號等埋雙魚，即係話做阿 Sa 嗰個細路女翻嚟一齊，我哋4個人一齊再同大家見面。有機會咁安排埋已經成年嘅演員去埋一齊，咁希望係可以做到呢樣嘢。同埋都想我唔知，因為好近4月1號啊，其實今日已經20幾號啦。咁你個電影拉尾其實係定格喺2003年嘅4月1號，係咪有意思嘅其實？嗰個意思其實係我哋拍完部戲啦，剪完片啦，睇片嘅時候咧，我哋個畫面咧就淨係得吳兆軒跑步除低口罩，望住香港，展望香港好似有個將來即係發展啦咁樣。咁然後睇完片之後，大家都覺得好似爭緊啲嘢喎。咁然後就後邊加嘅嗰個對白係點解2003年嘅4月1號咧？因為2003年嘅4月1號其實係一個幾震撼嘅日子嚟啊！一個就係話我哋嘅沙士去到一個好危險嘅一個境地。咁就另外一個就係我哋嘅張國榮哥哥，佢一個我哋好尊敬嘅藝人，佢離開咗，選擇離開咗呢個世界。咁就仲有一樣嘅就係話我哋個監製同編劇，佢屋企人話俾你知，喺嗰日話俾你知有病，同年屋企人就走咗啦。咁佢屋企人係阿哥哥粉絲嚟嘅，咁所以夾埋一齊嘅時候咧，我哋覺得呢個係一個幾震撼嘅日子啦，同埋作為一個我哋講嘅話係香港嘅某一段嘅黃金年代嘅終結嘅日子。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值得紀念嘅，值得大家去記得嘅，所以就用咗嗰個日子。唔該晒。Thank you，會唔會仲有觀眾想？你好啊，首先我想表達我對呢出戲好中意嘅，因為我嚟之前咧，我完全冇做過 research，唔知道有任何期望，咁出乎意料，我係覺得好多觸動我嘅地方。咁即係會覺得好多對香港嘅愛喺裏邊。咁另外我就想問下導演點解會有呢個創作嘅概念？你係咪住過華富村？同埋你信唔信有 UFO？ 你哋信唔信有 UFO 啊？信啊，係啦。有冇人見過啊？有冇人見過啊？未見過。嗱呢樣嘢就係咁啦。UFO 喺我哋個好多嘅試影場咧，早期嘅試影場裏邊咧，每場都問嘅。好多人都見過嘅試影場嘅時候，咁亦都好多人相信嘅。咁就我相信有 UFO 呢件事嘅，因為呢件事其實係發生過 exactly 發生過香港1985年嘅某一日，我唔記得咗邊日啦。就係甚至有新聞報導過嘅報紙啊，當時報紙同埋呢個香港電台《鏗鏘集》，如果你哋上 YouTube 揾下咧，都揾到嘅。就係香港電台有做過幾輯節目咧，就係訪問過當年喺華富村見過 UFO 嘅細路仔，而家變咗大人啦。講翻嗰陣時佢見到 UFO 嘅情況係點樣嘅。咁我哋做呢部戲嘅時候咧，亦都好嚴謹咁樣去揾翻當年嘅目擊者，講翻俾佢哋知，佢哋見到 UFO 係點樣嘅，喺邊度見到。咁戲裏邊見到個 UFO 嘅樣咧，就係根據佢哋講嘅情景做翻出嚟嘅。我講到邊啊？唔記得講到邊，仲有咩問題？係想問你有冇住過喺華富村？我冇住過華富村，但冇住過華富村。咁點解用 UFO 呢件事件係即係呢個故事裏邊？因為我哋講緊嘅係香港80年代、90年代人成長喺香港經歷過嘅所有事件，
裏邊其實好多其他事件嘅。咁UFO 只不過係其中一件啫。但係 UFO 呢件事咧係因為佢比較特別啊，所以我哋將佢擺咗喺比較重要嘅位置。就係當幾個細路仔見到 UFO 嘅時候咧，佢哋人生開始轉變，佢哋開始嗌交，開始去分開，開始唔睬大家，開始各行各路。咁就經歷過好多打擊之後咧，佢哋仍然覺得最重要嘅就係揾翻當年嘅感情，一齊成長嘅時候嗰種嘅經歷，呢種經歷足以可以即係令佢哋維持再繼續行落去。所以我哋用咗 UFO 呢個點作為戲裏邊嘅一個比較重要啲嘅因素。值得一提，啱啱觀眾有提到華富村咧，其實都係我哋套戲入邊其實華富村呢樣嘢就好奇妙嘅，因為我哋當年拍華富村嘅時候咧，就覺得佢當然有 UFO 啦，又靚啦，呢個平民嘅豪宅啦，咁拍出嚟其實都好靚啊！我諗你都覺得。咁但係拍完之後19年就停咗啦，部戲唔上得。咁又跟住而家上嘅時候咧，啱啱撞啱咧就係華富村要遷拆重建啦。今年年尾開始遷拆。咁如果大家在座嘅未去過華富村嘅話咧，快啲去啦，因為嗰個真係一個好靚嘅地方，同埋好多名人都喺嗰度出嚟嘅。Thank you，啱啱樓上仲有觀眾上。你哋好啊！我只係想 share 我睇到嘅嘢啦，同埋我冇睇今日有冇呢個session 嘅，但係我純粹講咧，我係今日唔知點解click 咗呢一場，而我平時唔會帶羽毛球拍嚟睇戲，但係咁啱呢套戲講緊見翻自己細個，而我帶住嘅係我6歲第一塊嘅羽毛球拍嚟睇戲，而咁啱頭先我係教完一個小朋友係2019年出世嘅。咁所以我唔知道，因為聽日其實係我姨媽嘅生忌啦。咁我唔知係我亦都係因為我姨媽所以去做醫護嘅。咁但係我咁啱係2019年就畢業，又係做過血科。咁所以呢一個嘅咁多唔知點解原因，今日坐喺度，我從來未試過會睇完一場戲有咁嘅 section。And then 我好多謝大家陪我睇呢場戲，而咁啱呢一套戲令我諗翻起一首歌，係你講得冇錯嘅。頭先有一個畫面咧，就係經過一條嘅通道咧，就係叫做藍奕邦嘅一首歌，好耐之前叫做《時候尚早》。咁我以前咧就係當我冇乜方向嘅時候咧，唔知咩我應該會做啲咩嘅時候咧，我就聽呢首歌。而我覺得呢一個故事咧，正正就帶翻去我睇翻我以前嘅自己，即係未睇到希望嘅時候，就幻想自己會係做啲乜嘢啊咁樣。而我又覺得即係我哋每一個人都係一個星星嚟嘅，即係唔理點樣樣，我睇到咩形狀就係一個咩形狀。所以我覺得今日我哋係喺一個咁漆黑嘅影院或者星空裏邊，其實我哋都出咗呢個影院之後，我哋可以做一個好好嘅星星，或者今晚我哋呢個形狀，聽日都未必係咁樣。但我覺得我哋嘅 connection 未必係一個最好嘅 arrangement， 所以我多謝呢個戲係啦。我覺得2019年未必拍咗唔上得，都係一個好嘅原因嚟嘅，因為今日大家可以唔需要戴口罩去欣賞呢套戲。咁所以雖然有啲故事可能係因為有啲人嘅離開而拍呢個戲有啲遺憾啦，但我覺得佢哋係唔喺呢個時空裏面，但係佢喺我哋嘅記憶裏面旅行緊咯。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禮物咯。今晚係同埋我唔係好中意講再見嘅，maybe 可能你個英文可以叫 Good Night UFO，maybe 會浪漫一啲，係啦。因為再見就好似一個病人咁樣，再見
再講唔到再見嘅嗰個嘅感覺其實好難受。咁所以maybe 係咯 ，have a good night tonight，thank you。多謝。講得好。其實我哋拍呢個戲都係想大家睇完呢個戲之後咧，即係作為香港人，大家係嗰個關係、感情再聯繫得深啲，因為我哋喺同一個地方、同一個環境裏邊成長。無論我哋遇到啲咩打擊、遇到咩衝擊，或者遇到咩爭拗嘅時候，我哋可能會係好似戲裏邊嘅朋友一樣分開嗌交，甚至嗌交打交，小朋友嗌交打交分開咗。但係始終一樣嘢就係話我哋都係香港人，我哋同一個環境裏面成長，遇到同樣嘅即係同樣嘅打擊，即係大家一定要即係互相原諒，互相諒解，然後再重新再一齊。咁呢個其實都係我哋拍完呢部戲嘅一個願望。當然19年唔上，而家上，你講得啱，係一個好嘅時機，因為我覺得當年應該大家都有啲好比較兩邊嘅想法，可能唔能夠靜心咁再諗翻，究竟我哋作為香港人究竟係一個點樣嘅一個人，點樣一個人做？咁而家係，我覺得應該係可以大家平心靜氣啲，再面對翻以往我哋嘅朋友同埋我哋嘅親人，即係再一次擁抱大家，一齊生活落去。希望咁樣。Thank you。每套電影都有佢自己嘅朋友，呢套電影都係呢一個時候上，又俾大家見到我哋希望我哋呢個 UFO 為大家帶嚟咗一點感動，而你哋亦都希望你哋可以將呢個感動傳開俾你身邊嘅朋友，因為我哋套電影好需要大家嘅支持，因為依家有啲經驗就係有啲朋友睇完之後咧，佢會帶佢嘅爸爸媽媽嚟睇。我今日見到一個女仔，佢自己睇完一次，佢第二次再嚟睇啊，帶佢媽媽嚟睇。今日咧，佢帶佢老公嚟睇。咁其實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個可以再令大家即係無論親人又好朋友好，再聯繫一齊，即係再一起嘅一個事件。希望可以做到呢樣嘢。聽日都繼續有謝票㗎，所以聽日可以帶埋爹哋媽咪啦、女朋友啦、男朋友啦、老公啦、老婆啦、仔女啦一齊嚟支持呢套電影。我哋聽日再見。